乜你練到咁晏啊？夠晒鐘上堂噶啦喎！快啲翻去上堂，快啲翻去上堂。喂，乜係啊？咁真係太好啦！政府今年又頒布咗免費教育至初中嘅法令，澳方一定會盡好教育嘅責任，爭取開辦中學。校長，我哋呢一個慶祝回歸嘅活動已經準備得七七八八㗎啦，請你跟住我一齊去睇下啦。好啊好啊，係咪呢邊啊？係嘅，我哋行啦。校長，唉，乜咁啱你又喺度啊？李孝，係啊，嚟睇下佢哋做嘢啊嘛。哇，你爬到咁高啊，真係要小心啲啦，辛苦晒你哋啊吓！我哋去嗰邊睇下啦。好啊，我哋澳門人等咗咁耐，終於都等到1999啦。今年真係非常感動啊！係啊，我哋澳門人期待咗好耐㗎啦。今年呢個澳門回歸呢件大事，我哋一定要搞得好好睇睇。我哋去嗰邊睇下啦。你哋呢邊整緊啲乜嘢啊？哇，唔錯喎！繼續努力，繼續努力。你哋整緊啲乜嘢啊？哇，紅當當㗎喎，大紅燈籠高高掛，真係夠晒熱鬧啊！到時候一定要將佢咧掛喺我哋學校嘅大門口。好啊，一定非常之靚啊！